分D 色、E 色、F 色、G 色啊嘛。咁你冇理由你買粒 G 色，你戴成咗 D 色㗎，係咪先？一樣嘅咋。我見過假翡翠用熒光燈照，用熒光係綠色，係咪入色？唔關事，唔關事。而家嘅詐騙手段太誇張啦。我可以咁講，所有姐姐唔好相信一切用燈光去辨真假，因為燈光係冇辦法去評判真假，根本唔同咩唔同根本唔同種水啱啦，Kitty 姐啱咗。咁會唔會有人越戴越唔靚㗎？冇，唔會。即係我，例如我黑仔嘅，唔會。我時運好低嘅，但係我買咗玻璃種，我永遠戴，無論我時運低，無論我行喺度撲埋喺條街度都好，都係玻璃種，唔會因為我今日時運唔好，戴下變咗嚿落化。甚至乎戴下變咗嚿螺，係唔會㗎，因為你根本就係咁。顏色唔係越戴越綠咩？唔係，冇可能。唔通我戴變咗黃？我想問聲，咪號係咪啲人同你講翡翠係會越戴越綠嘅？係啊！我想問聲你哋，好多朋友仔係嘅，我打個一。係咪啲人同你哋講翡翠嘅種水會越戴越靚？係嘅，打一。翡翠嘅顏色會越戴越綠，越戴越紫，係嘅，打一。係咪先？嗱，如果係你打我一先，因為我真係有朋友仔問過我，好多優粉都問我，哇，好誇張。優姐啊，係咪你嗰個身體好好啊？所以你戴咗啲翡翠咁靚？我話唔係喎，我唔係喎，我咁就發達啦，俾晒啲翡翠我戴，我同你戴下變玻璃。我而家冇可能啊，不可能啊！我而家發現咗一個問題，係你哋前半年買嘅。真係全靠信任。佢話啲老人家真係咁講，係冇呢啲嘢㗎。嗱，首先我話俾你知，一嚿翡翠咧，佢係一嚿石頭嚟嘅。我話俾你知，佢係一嚿咩石頭咧？哇！嚇死佢啊！呢個問題。陰公啦！原來你哋以前買翡翠係全靠信任嘅，你哋乜嘢都唔識嘅。我而家所以咪好多人終於發現咗啦。所以咪好多朋友仔攞啲豆種嗰啲嘅綠色啊，同我哋嗰個正冰嗰啲綠色去比較咯，嚇死我！嗱，我同你哋講，我唔識答啊！佢嚿翡翠響地底下邊嗰時候咧，佢係一嚿石頭嚟嘅，佢係連呢塊綠色嘅都冚住咗㗎。跟住見唔到佢顏色嘅嗰種地底下邊嗰時候，佢係響翡翠係響地面以下3000米挖出嚟㗎，係地底以下嘅3000米挖出嚟㗎。然後我同你哋講，翡翠響地底下唔係最少啊，唔係最少有幾多年啊？唔係最少咩1000年100年，最少係。響地底下埋藏咗億萬年，佢先會形成咁樣嘅顏色、咁樣嘅種水、咁樣嘅種品質。我想問聲大家，佢億萬年佢先變成咁，點解你戴幾年佢就會變色咧？你憑咩戴幾年佢就條恐龍咯？但係會多色咗啊？點解會多色咗啊？我好想問聲，點解會多色咗？兩子瑩買個啲翡翠有多色咗咩？我哋從來冇講過越戴越靚咧，係因為你個人係啊，越戴越好。細個阿媽喺廟街買咗去戴，真係越戴越綠。吓？你去做個證書先，我唔評價吓。你去做證書，你去做個證書先，我唔評價。我真係唔會啊。綠咧就唔會，但係你越戴佢嘅光澤度越潤咧，佢就會。因為人咧係有油脂啊嘛，每一日我哋會分泌好多嘅油脂。如果你貼身佩戴，即係貼身佩戴嗰啲咧，比如好似個手鐲咧，你越戴佢嘅光澤度越高，但係佢顏色永遠唔會變，亦都唔會通透。唯一會變係咩咧？種唔夠老佢會變種。即係種唔夠老佢會變種，唯一會變嘅一樣嘢就係種唔夠老會變種。咩叫做種唔夠老咧？咩叫種唔夠老？翡翠嘅有分硬度同埋密度，佢嘅硬度同埋佢嘅密度唔夠高，佢會變種。即係打個比喻啊，
優姐，我哋曬咗鑊菜乾，係曬到乾咧，佢就可以放2-3年，然之後曬到半乾半濕咧，佢就會發毛。係啊，就係咁嘅意思。曬到唔夠乾嘅時候，佢就會發毛，嗰啲就叫變種。哦，即係根本佢係唔夠靚，係唔係唔夠？係佢本身嘅材質仲唔夠好，仲唔夠好。係啊，我聽過好多人話咧，越大會越綠，冇可能。你哋真係覺得我隻眼越大越綠㗎？有冇朋友仔真係㗎？你打一啦。本身就咁綠㗎。嗱，有冇朋友仔真係會覺得，即係我呢啲咁綠嘅嘢咧？你哋係會覺得，因為優姐你成日戴而咁綠，而我呢啲咁透嘅嘢，因為我成日戴會咁透㗎。成日戴咧，係啊，會光澤度好少少。